逢情人節啊，即係如果我開花店，啲朋友可能會打我，即係逢情人節去買花，我覺得嗰啲咧有少少咧錯仔。俾老師，情人節係買花俾情人噶嘛，唔係買俾老婆噶嘛。哦，咁話情人同老婆係兩樣嘢嚟㗎。係啊，哦，真係。會俾住哎呀，但係點解即係我自己做人情人嗰陣時候啦嚇，係情人嘅時候咧，我都會覺得喂，不如食咗佢啦，你唔好買花俾我啦，我覺得好點講，好唔抵咁樣咯。唔係咯，係啊，係咯，係啊，係啊，老師，係啊，你誤會咗情人係人情啊！俾人情得啦，俾人情得啦，咁樣唔使做其他嘢啊！俾老師，而家啲金鋪有金玫瑰賣㗎，知唔知啊？哦，係咩？好，等我去睇翻一紮先，一紮喎要99朵喎。玫瑰小豬你買咗係啊，小豬玫瑰冇，呢啲嘢我唔做，我只會害人，我自己唔會做嘅真係。係啊，好，咁我今年試下落 order 睇下會唔會咩先？你知唔知英國咧好抵啊？英國情人節咧有情人節超級市場喵雕套餐㗎，即係話咧你可以喺超市度，佢哋推出咗喵雕情人節套餐。雕法咯，係咪睇你雕唔雕咯？即係你執個所謂沙塔啊、主食啊，即係都係一嚿三文治啊、薯片啊，跟住加杯嘢飲咧，佢就幫你加個叫做情人節套餐咁嘅名喺度。佢最貴都係收你15磅嘅啫，咁就已經係一個套餐，你就走得㗎啦。咦，真係哇嚇，真係幾好喎！阿天你個樣好鄙視咁喎，樣點解好鄙視啊？食反眼啊！你明唔明啊？不如買兒童餐啦，笨。點過啊？貴花田會係啊，而家嗱，我即刻攞個電話，快啲 WhatsApp 我啲情人，叫佢哋喂，每人啊一朵金玫瑰啊！睇下今年收到幾多朵先。天你講啊，你會點過啊？你會點想過法啊？你其實係咪成日晚問係你係咪想問我哋你點樣準備同你老婆過情人節啫？佢成個禮拜啦，冇問題啦，佢又唔記得㗎啦，應該。我咪攞喵雕咯，搞掂㗎啦。係，我就喵喵啦，好冇？係啊。咦，咁阿豪仔你會點過啊？買咗情人節預訂咗啲花未啊？定係會約嗰個情人節套餐未啊？未啦，我直情想同佢講啊，不如我哋今年唔好特別過啦。有邊你係特別過㗎？我想可能有邊啲話有邊你係特別過㗎？有年年都特別同你有過節㗎啦，係咪先？係啊，因為咧你要知道啊，我舐嘢嘅嗰個頻率真係太高啦，幾乎每5日咧，好似人哋睇通勝咁樣咧，每5日就舐嘢，係啦，咩小鼠啊、鼠啊咁樣咧，成日都有過節㗎。係啊，所以佢呢個真係丟喵啦你快啲啊，去喵丟啦你。係啊，OK，係啊嗱，所以我哋今日咧都特別咧就揀咗呢個咧叫做情人節咧就唱情歌，但係咧我其實就本來加多咗咧一個小條件嘅，就係因為政府話要宣傳下銀髮 KOL 可咪有壓軸啊嘛，咁我諗緊你話如果情人節咧有冇分年紀嘅咧？即係嗱舉例，譬如你好難想像咧，可能啲即係中老年人士咧，可能佢會話不如聽首黑玻璃咯咁樣，又或者我想你唱用背脊唱情歌啊，即係硬係覺得代表唔到佢哋嘅心境啊嘛。所以我今日咧就嘗試揾下啊，你話會唔會有啲情歌咧係啱啲銀髮族，或者啱啲即係已經係有啲歷練嘅人聽嘅？咁啊呢個係我私底下加嘅條件嚟嘅啫。但係我哋就話咧就冇人歡迎嘅，睇下我哋今日即係咁多位參賽者覺得咩歌係最能夠表達到情人節嘅心聲。好啦，貴花田，豪仔呢個咧你一定要真係 update 少少，你真係上網睇下呢個背脊唱情歌，就係有一班咧中年。中年以上，佢哋咧係唱就係背脊唱情歌啊，所以咧佢就唔好睇小佢哋，大家個係啊，唔係嗰陣時嗰啲落翻半邊百葉窗，願每一同瞓在床上，係咯，真係係啊，所以冇問題㗎，你可以即刻學翻1-2首新嘅情歌都得㗎。係好啦。阿田今日帶嚟，因為我哋要配合個主題，因為咧我哋有我哋嘅尊貴嘅議員咧就提出咗銀髮 KOL 咁樣嘅，咁又適逢係情人節，咁所以咧阿田都揾翻個一首70年代呢隻
呢隻歌去配合翻呢個議員佢所講嘅嘢嘅。OK， 嚟咯，我揀嚟蝦妹共你，不過我改咗名叫做阿芬妹共你，係啦。許冠傑嗰首啊，係咪啊？係呢個係許冠英啊，係啊，係啦。阿芬妹係果然係嗰個年代喎，你真係梁美芬姐姐嚟噶嘛，係佢講話提出呢個叫做銀髮 KOL 啊，銀髮等等，銀髮乜銀髮乜銀髮乜，咁都入乜嘢？咁都入乜嘢？真係係。哎呀，唔好講，我哋有配合主題噶嘛，好啦，今日就揾係啦，今日70年代有啊許冠英，我揾兆尊同你對啊，係好嚟，係啦，嗱我又改咗少少嘅歌詞嘅啫，係啦，咁啊大家識唱一齊唱啦，嗬，嚟啦喎。分妹共你，做乜開親口夾條脷？實在一睇你就分身激死嘅嗰班退休嘅老友記。係啊，人啊係冇十全十美，針啊冇話留頭利，佢亦冇燜雞兼豆皮，弊在冇骨氣，分媽妹望你，係啊，咪整水猛學人哋，就係咁意等佢哋做出好戲啊，冇乜必要啊亂殺氣，人啊係冇十全十美，針啊都係話冇頭利，佢亦冇燜雞兼豆皮，弊在係啊，做乜都嘥鬼氣啦！真係嘢好嘢喎！佢話要你唱鹹濕歌添喎，係啊，咩啊？咩鹹濕歌啊？我直情感覺到有廟街嗰種味道嘅，知唔知？其實你改咗幾多歌詞？因為我唔知原曲咧，但係好多改咗好多，係咪？唔係成首歌都係咁改，呢啲口語化嘅歌嚟㗎，佢哋好以前好興㗎嘛。我改咗㗎，原本係有激死嗰班退休嘅老友記啦，我改咗啦，跟住係好好啊呢句，係啊，弊在冇骨氣呢啲咧。弊在冇骨氣係啱㗎，係有原本係有㗎，係啊。不過最尾嗰個嘥鬼氣，我改咗嘅，係啦。咁其他都係佢哋嘅，咩頭利嗰啲咧，佢全部都好押韻，好正嘅以前啲歌。係啊，老師點評下先，係喎，廟街風情係佢。哇，簡直係廟街皇后啊！係咪啊？哇，真係啊！喂，真係嘅嗱，如果大家真係去過廟街咧，睇佢哋嗰啲係啊，喺嗰啲咧唱歌嗰啲，佢哋真係唱得好好㗎，同埋咧真係好有風味㗎。係咁，同埋咧係啦，即係好似咧嗱，阿田咧頭先嗰個風味係喺邊度咧？佢係嗰把聲咧，即係配合埋嗰隻弊在冇骨氣咁樣咧，腰心腰肺咁樣講下係咪？係啦，佢腰引你咁樣咧，嗰下真係好好笑。同埋佢真係佢改嗰個歌詞咧，嗰個咩老友記話？老友記係啊，係啊，嗰老友記嗰句係啦，佢好似咧係啦，佢數個字係好似多咗啲嘅，但係咧佢自動會加快咗，將個節奏加快咗，去搭翻嗰個位。激死嗰班退休嘅老友記，係啊，真係係啦，就係呢下啦，我覺得好精彩啊！就係激死退休嘅老友記，佢就唔係激死退休嗰班老友記，咁就變咗咧，就冇咗嗰個節奏感啦，係啦，就讀歌啦，就變咗讀歌喉啦。咁咧而家咧佢咧就係追到，喂，呢個就係我哋唱歌嘅其中一個精髓，係好緊要，係啦，即係你改歌詞唔緊要，但係你要改到除咗風趣抵死之外咧，你要自己要配得翻嗰個節奏咯，係冇錯，係啊，同埋係佢哋話係啊，好中意以前嗰啲歌，咪好中意以前嗰啲歌咧，係啲好文質彬彬，文縐縐，係啦，咩都好啦，但係又好似好市井咁樣，即係講呢啲咁嘅嘢，係真係唱出嚟。如果你想讚嘅，咁你話佢好通俗啦，係好通俗，好通俗，係啊，勁啊，呢個真係係啊，好好啊，好好啊！哇，你有好多名啦，而家鄭錦昌又係你，呂允光又係你，係啊，你起碼咪讀歌先啦，係咪先？好啦，冇錯，呢首簡單好。
妹共你係啦，因為佢搞出嚟噶嘛嚇，銀髮一族好嚟啦。好啦，嗱我咧我都揀咗一首就係即係我呢首另類好多嘅。呢首咧係想描述咧一個老人家，當佢想好似可伯或者阿基哥呢啲咁樣，即係臨老都入花墟啊！唔好話入花叢，臨老入花墟，佢個心態究竟會係點嘅咧？係啦，即係佢個心情究竟會係點樣嘅咧？好多人會阻止佢嘅，但係佢都唔怕，勇往直前，一往無畏咁樣就走上去。呢一首我諗咗好耐噶啦，係《天蠶變》嘅主題曲。喂，哇！你哋呢啲咁後生嘅揀親呢啲咁高級嘅，真係厲害。你一定要，你本來佢係一首武俠主打曲，你將佢代入一下，你嗰個唔係阿大俠，我唔記得咗個大俠咩名添，突然間係啦，佢唔係嗰個叫咩名啊？可伯，唔係啊，唔係啊，徐少強嗰個係啦，徐少強，你今次唔係徐少強，你今次當咗佢係基哥或者可伯。佢而家唔係諗住同武林高手比武，而係佢想去揾翻個本。究竟佢心情會係點嘅咧？你咁樣代入去，你就發覺冇問題噶啦。OK，呢個就係我送俾一啲勇敢嘅人發族。如果佢要尋找真愛，就要有呢一個嘅諗法啦。好，獨自在山坡，高處未算高，命運在冷笑，暗示前無路，浮雲由身邊發出警告，你啲錢㗎，我高是闊步，誰知此山頭，河馬都沒見報，膽小英雄，決不願停步，冷眼對血路，寂寞是命途，明月影山崗，配角孤高，明月影山崗。配個高高，拋開外霧，飽遭煎熬，早知代價高，爭我家產，四方吐盡間中天蠶，必須破龍路，咚咚咚咚，多謝，冇錯，呢首就係勇敢求愛嘅銀髮情歌，好 feel 到你嗰個歌詞咧，即係帶咗我嗰條友，即係唔係嗰條友，我先好代入到嗰個男人一條友，關禮傑老翁啊，係啊，關正傑再嚟過，關正傑再臨啊，真係，即係自己走上去山頭係點樣嘅咧？跟住我喺度思想啊，喂，好有畫面呢啲歌詞，係啊，我覺得完全係即我係可伯，我如果或者我再過多幾廿歲。我如果仲想臨老入花墟嘅話，我都會當咗自己就係哇猛虎滿布，你一個都係狼虎戰嘅係咪先？哇！去餵狗，哎呀真係阿豪仔係啦，嗱豪仔咧，你係將呢一首歌咧，簡直係另類演繹啊！因為呢首歌本身係啦，本身咧就係哇，覺得喺獨自在山崗，高處未算高，或者係好孤獨，係啦嚇，即係當高手企喺一個最高嘅位置，冇人啊，無敵是最寂寞咁嘅感覺。但係你完全唔係啊，你係非常之享受嗰個。嚟啦，係，喂，衝啊！係，旺角站落車，旺角站落車行嗰啲嘢係咯，上樓先，係啦，提早代入咗啊，係啊，所以啱。係啊，即係嗰啲，即係嗰個感覺係咩啊？唉，我都幾廿歲人啦，有咩怕咁？係啊，係啦，有咩怕啫？老闆話我表現咗可伯同基哥，係啊 ，feel 到啊，係完全 feel 到啊，完全 feel 到，係真係。係啊，完全 feel 到啊，完全都冇，係啊。係啊，我都覺得係，有時呢類型歌曲咧，係咪好啱我用朗誦嘅方式去演繹咧，而不覺吃力啊？係咪我揀到我呢種歌呢類曲風係咪啊？係啊，絕對有你自己個特別獨歌王嘅風格，係。係啊。咁但係又有一樣嘢喎，頭先你咪有啲喺度得咁嘅，係啦。係。但係你後面個歇後係啊，嗰個，但係你知唔知你個歇後語你有個高音高八度咧唱得好準啊？
哎呀，嗰啲隱藏嘅實力嚟嘅，咁俾高手揾到你嗰個破綻啊！真係係啊，我其實識我自己嘅實力嘅啫嘛。不過往往去到呢啲幕後和唱嘅時候，哎呀嗰陣嘅唱功啊，就飄咗出嚟啊！真係係啦，真係忍唔住都想鬧啊！真係底嗰陣功力飆咗出嚟，係啊！唔係，我反而我會喺呢個位我認叻係咩咧？就係我記性幾好。佢原唱去到嗰個位，真係有個嗰啲女和音咧，係啊，有啊，走出嚟嘅。係啊，小娟啊，你同一齊唱啊！係啊，好似都記得呢啲位嘅，真係係啊，好啊，多謝。好啊，我呢個係叫做即係故事式嘅演繹啦。好啦，好啦，小娟啦，哇，係啦，小娟，我哋兩個咧就唱咗一啲即係同銀髮族有關嘅，但係下我都係啊，小娟，你都睇，你嗰時都係嘅咩？算噶啦，所有銀髮族都識唱噶啦，係咪先？咁因為呢位歌手嘅歌係已經去到銀髮族啦，係啊。佢本身都銀髮啦，大佬啊。係啊，你咁樣。你要記住，你係尋晚12點差唔多1點鐘 send 俾我，聽日唱歌啊，銀髮族歌曲啊，知唔知啊？咁好彩我 send 俾你咋，我見到佢冇理過你啊，真係。係啊，有啊，我有啊，我都有啊。銀髮族歌曲啊，跟住我即刻覆佢啦，得啦，就呢個啦，就呢個啦，咁樣。好勁喎！大伯哥啊，係啦，係啦，呢啲仲唔係銀髮族嘅歌曲，係真係，係咪先？其實呢首歌你有冇都曾經送過俾人啊？有冇啲故事啊？有冇故事啊？冇故事，冇故事，冇故事，冇故事。冇理由嘅，你一定唱過俾任何一個，唔係任何一個，總有一個係聽過你唱呢隻歌嘅。冇喎，真係冇喎，真係冇喎。可能唱咗粗口版咧。有粗口版嘅咩？有啊，一個小乸聲。冇，呢啲係嗰陣時讀書嗰陣時，成日會出去比賽唱嘅歌。哦，你唱比賽嘅歌啊，咁哇，咁你冧死人咯！你真係啊，你冇搞錯啊？係咪咁咧？係㗎，水電煤一定聽過啊。冇，一定冇。水電煤各自有自己嘅歌嘅。有一隻嘅，咁你唱哇！咩嚟？喂，不如下期唱水電煤主題曲啊！喂，順德歌情失數二無謂啊，一唱幾隻就唔好啦。我估水咧就係似水流年，電咧就係 Electric Girl。梅咧，梅花係咪啊？梅可能有咩咩煤氣公司嗰首歌咧，晨早起床清新開朗，哇，好快啊你！係真係，所以咧成個歌詞附喺佢個腦度啊，唔夠佢嚟真係。OK，好，聽下兆尊點樣唱呢一首嘅。重拾阿兆尊兒時去唱歌比賽，佢就係唱《無之戀》嚟啦。天邊一顆閃星星，海邊一顆閃星星，或碎或現，閃爍不停。只要悄悄告訴這世界，現實實在是幻象。你要看，始終看不清。海邊一顆閃星星，天邊一顆閃星星。或碎或現，閃爍不停。只要悄悄告訴我與你，現實實在是幻象。轉眼間會失去。你會說你愛我，永遠愛我，默默落着淚，永不改變。只怕我要說再見，我怕終於一天再也不會再想你。如霧氣暗暗蓋掩身邊你，像霧裏面前幻化不定，無法記起以往那刻你怎藏進我心裏。還是愛着你，仍是愛着你，你永在我心。每次我望真你，每次我望真你，你那眼光中也都帶淚。每次我望真你，每次我望真你，你那眼光中有我。真係，唉，唱完。呢吹咗板就唔冧噶啦，吹咗板就唔冧噶啦，真係。哎呀，好翻亂噏，好翻亂噏。佢話你唱呢隻歌簡直要揾4奶。
哇！水田魚聽緊，大家都唔喺一路唱一路留言啊，佢等你唱完之後先開始留言啊，我都好投入咧。青春期嘅小娟啊，冧死女啊，小娟。喂，你錯啦！青春期嘅我咧係成日踩撞板嘅，因為通常咧你要成日去唱歌比賽咧，成日都諗住要唱啲快，即係 update 啲嘅歌啊，隻歌一出你諗住去唱咧就瀨嘢啦。因為唔熟啊，成日上到台咧，有冇試過發台瘟啊？唱咗一段之後，啞咗唔記晒啲歌詞，成日都係呢啲瀨晒嘢嘅，成日都會。哇！老師啊，呢首情歌點啊？個個都話真係冧到咧，真係點樣演繹呢首歌有嗰個精髓出咗嚟咧？頭先佢係嗱，即係一開口咧，聽完之後，我應該要攞個心出嚟。係啊，我都係，我已經即刻攞咗個，我攞個心出嚟。開響要出嚟啊！真係哇！死咯，你冇開響啊！其實係啊，因為咧好多人唱歌咧都會追求咧，就係哇高音啊、爆啊、勁啊咁樣。係啊，嗰啲好技巧性啦。咁如果歌唱比賽，可能你都會有贏面啊。但係如果你控制得唔好咧，咁好難聽噶嘛。咁但係頭先阿兆尊咧就係出奇制勝，佢用嗰個喉核咁樣咧喺個心口嗰度唱出嚟。天邊係啦，咁啊天邊一顆閃星星，海邊一顆閃閃，哇！即係嗰種娓娓道來嗰種柔情咧，就會令到你好想聽落去。嗱，呢個唱歌又好緊要，即係你一聽兩句，你好想聽落去，又唔會攞個叮出嚟叮你噶嘛。咁係嗰個咧就係嗰個已經係一個攞高分嘅一個緊要係啦。咁當你自己係啊，我意思係平時咧，即係我喺度唱緊呢啲部分已經留言啦。頭先係等到唱小豬唱晒佢哋先叭叭聲我留言啊，係咪見得太投入啊？係啊，唔係因為我之前聽阿比老師講噶嘛，唱歌係要講一個古仔俾人聽噶嘛，比老師教過噶嘛。你呢個古仔係咩嚟㗎？係啊，咪話帶到你去一個沙灘嗰度睇住啲星係嘛，慢慢再將啲嘢講翻俾你聽。邊個同邊個啊？邊個沙灘啊？猜響咯。睇唔到個樣嘅，有啲通常都喺夢入邊咧，突然間醒咗咧，突然間醒咗啲嚟嘅。冇理由嘅，情唱少爺真材實料。係啊，我要問呢個問題啊，比老師啊，點解咧？頭先兆尊一開口咧，我會有一種咧，佢喺我耳邊唱情歌嘅效果嘅，好犀利喎！呢個真嘅喎，一開咪，頭先一開聲，你直接覺得哇，好似佢喺你嘅耳邊唱緊情歌，係咪因為佢代入咗佢一啲經歷？一啲故事係啦，嗱，我相信咧就好似頭先我攬住個心咁咯，嗱，咁你即係你唱呢首歌嘅時候，唔會唱俾我諗唔會唱俾你個老師聽噶嘛，係咪老師咁你就係攬住喺你嘅心口側邊，咁你咁啊人哋嘅耳仔喺你側邊啊嘛，係嘛，咁你梗係天邊一顆閃星星，海邊一顆就你唔會。對住人哋嘅仔，天邊一顆閃星星咁，一路唱嘅時候，佢心裏邊諗住一啲嘢嘅，原來係咁樣，冇錯啦。所以我哋就係要想像力要好豐富嘛。雖然當時佢冇嘢攬住，但係有經歷，有一啲經歷，咁有個畫面，係啊，嗰個畫面出咗嚟啦，帶動到一啲情感喺度，好想知道邊個跟住佢一齊望下嗰天邊一顆小星星咧嚇，定係嗰次嗰個星星冇人陪你去望，你失戀中咧咁樣？係啦，哎呀，真係完全感覺到，聽出個歌曲嘅音韻，你真係犀利，真係。係啊，但係我哋如果咁樣帶完佢之後咧，水電門今晚揾佢算賬咧，兆尊就即刻要唱愛情陷阱㗎啦。我真係唱過呢個歌，真係。肯定係你實唱過啦，實中過招啦。喂，仲要下邊起晒紅嘅，即係好多人都有呢個感覺，真係。要聽暗靜唱3次㗎嘛，我記得。係啊。咧就係呢樣嘢啦，冇錯，啱晒，真係係啊，真係哇！佢哋下次已經點咗唱啦。佢話你下次要唱呢首啊。OK，要唱哥哥嘅，因為打對台噶嘛，打對台。唔係打對台啊，可能大家都覺得即當年80年代嘅冧歌有咗阿 Alan 嗰陣時仲係叫 Alan。
跟住咧，好啊，好啊，好啊，咩咧？我食飯唱咯，食飯唱咯，好，就咁決定，係啊，好啦，哇，開年飯，哇，有登記到嚟食開年飯就有機會聽到啦，大家快啲點唱啦！係，要啊，嗱，好啦，老師，你嘅冧歌咧，你又要有畫面噶咯喎，我哋一陣間咁盤問你噶喎，係，好啦，問下小娟啦，小娟啲經歷豐富啲，好好聽啊，差唔多，差唔多。唔係喎，老師你啲凄美啲嘅，你每一頁都有，哇，有血有汗有淚水嘅，係，咁我覺得人生真係要有啲經歷咧，或者有啲阻滯咧，咁你跟住先至會開心嘅，解決咗啲事情。咁啊到咧係嘛？咁我覺得呢首歌咧就本來就係張學友啦唱嘅，咁唱嘅年紀咧，佢就係嗰陣時係唱，應該係唱俾一個佢嘅心愛嘅人啦，就話俾佢聽無求什麼。但係我覺得而家再聽翻首歌嘅時候咧，就有少即係啱我哋講緊銀髮一族啊嘛。咁我哋做到銀髮嘅時候，仲有啲乜嘢要求咧？即係求就係每天愛你多一些。每天愛你自己多一些，每天愛你身邊嘅人多一些，咁就已經好夠啦。定係每天都想佢多一些咋？多一些，多一些。哦，你平常去入9聲，佢邊一聲啊？係啦，音度係些係高音啲嘅。係啦，每天愛你多一些咧就唔好啦，即係譬如啲股票射又金又射，唔係幾好啊！食錯嘢又要去廁所，射就唔好啦，係咪？係啦，冇錯。一些好啦，我老師都好盡啊！俾時間聊到咧，真係係啦。我哋唔好我哋唔好騷擾老師嘅情緒。好，一班歌係啦，好咁啊！但係咧，因為呢首歌咧，第3章第4節係啦，係第3章啦，定係第37章咧，唔知啦。係啦，嚟啦，無求什麼，無尋什麼，突破天地。但求夜深奔波以後能望見你，你可否知道麼？平凡亦可，平淡亦可，自有天地。但求日出清早到後能望見你，那已經很好過。當身邊的一切如風，是你讓我找到根蒂，不願離開，只願留低，情是永不枯萎。而每過一天，這一天，這醉者，便愛你多些，再多些，至滿瀉。我發覺我最愛與你編寫，以後明天的深夜，而每過一天，每一天這醉者，便愛你多些，再多些，至滿瀉。我最愛你與我這生一起，那句明天風高路斜，而每過一天，這一天，這情深者，便愛你多些，然後再多一些。我最愛你與我夜深一起，一齊唱。那句明天風高路斜。